大頭仔仲有一個內部獨家優惠嘅買樓咧可以贈送全屋嘅家私家電或者係折現。依家最低嘅單價咧講緊9字頭9000零蚊，帶埋精裝修嘅。2026中山賣得最好嘅樓盤就係呢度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大頭。大頭仔今期咧又帶大家嚟睇翻我哋中山所有區域之中賣得最火爆嘅一個住宅項目冇錯就係我哋呢個擁有住3000幾畝嘅自然生態湖嘅錦繡國際花城啦，係啦。嗱，講真啦，大頭仔好耐冇 update 呢個樓盤啦。咁可能好多觀眾朋友仔都話：喂，大頭仔你做乜？唔過嚟 update或者係點樣冇出片咁樣真係唔好意思，最近買樓嘅觀眾實在太多，我都抽唔到身出嚟去拍片咁我都向大家承諾，我都會定期咧會過嚟 update 翻我哋呢個最熱銷嘅樓盤之餘咧會更新翻我哋所有嘅一個出片速度咁樣嘅。OK， 咁講翻正題，我咧發現咗有啲內部消息，點解咁樣講咧？買嘢咧就話係且買且趁早啦，但係咧睇樓咧，你哋都要且睇且珍惜咁樣嘅。點解咁樣講呢？一貫以嚟，如果大家睇開片嘅都知道，我哋錦繡國際花城咧，全部都係異地樣板房嚟嘅，佢就冇喺我哋實體板房上邊去整樣板間出嚟咁樣嘅。但係咧都係1比1咁樣還原翻出嚟嘅。咁呢一個咧就其實俾好多個睇房客咧會詬病話到時翻出嚟交樓嗰陣時咧就驚唔係咁樣嘅。咁其實呢一個係顧慮點之一。咁顧慮點之二咧，就係其實我都聽咗有好多就冇經中介啦，會自己過嚟睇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嘅一啲朋友仔，就會反饋翻我哋一個內牆，同佢輸出話：喂，前排呢啲望湖景、直對湖景嘅賣晒啦，咁而家咧係剩低嗰啲，即係而家賣緊邊一棟呢啲單位，咁樣去輸出嘅。我覺得呢啲一啲都唔負責任。咁當然可能內場咧有佢哋一個銷售任務啦等等嘅，所以咧為咗促成咧，會同我哋啲觀眾朋友仔或者係自己過嚟睇房嘅一啲客人講前排賣晒嘅但係真係好老實同大家講，前排係仲有單位嘅。就算我哋而家5期2區嗰7座賣晒之後，我哋仲有係正對湖景嘅單位喺邊度呢？冇錯，我哋嘅板房嗰個位置，佢將會喺我哋嘅5期4區。大家劃重點，5期4區最靚嘅位置㗎啦。可以講目前5期4區咧就係我哋板房上邊起出嚟，佢會正對住我哋成個湖景嘅，而且咧戶型嚟講咧唔會差過4.0，就係我哋依家4.0嘅呢個住宅設計咁樣嘅。咁所以咧，如果觀眾朋友仔你哋唔急嘅，諗住3-5年之後先安排退休生活買樓嘅，可以再等嘅即係一般中介應該唔會同你哋講呢啲話，因為呢啲係砸自己個飯碗嘅。咁大頭仔咧就本住最良心嘅一個説話，同埋咧最中肯、最真實嘅情況同大家反饋翻咁樣OK， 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國際花城作為發展咗咁多年嘅一個樓盤香港嘅直通巴係直接嚟到我哋屋苑呢邊嘅。咁我哋裏邊嘅話咧又有好多嘅一個公交巴士去翻我哋一個坦洲嘅其他地方啦，同埋去翻珠海嘅。坐巴士，如果你係年滿60週歲嘅，可以拎住我哋一張叫長者卡或者係申請長者嘅優惠福利，坐巴士係免費嘅非常之好嘅。咁同埋咧大家望到今日咧真係好曬大家記得點個拉先咁望住我哋個湖景呢一邊咧，你睇係冇吉鋪嘅基本你話有呢啲家政服務嘅。平時我哋比較少翻嚟屋苑嘅，可以喺呢邊叫家政上去清理一下，我哋再翻嚟度假生活非常之好，唔使自己搞衞生嘅。咁而且咧，再行翻過嚟食肆，其實裏邊一排都好多噶啦，因為呢度咧係住咗有成超萬幾戶嘅一個人喺呢度嘅，咁所以咧消費嘅群體咧非常之犀利帶大家去睇睇。朱先生買菜嘅買肉嘅呢度生活超市
麵館百果園買生果嘅生鮮超市，大森林就係買我哋嘅一個藥嘅一啲地方嘅咁茶餐廳呢啲牛肉胡辣湯等等嘅，其實呢，真係睇都睇唔晒嘅真係可以講係應有盡有嗱。呢度呢，奇關巴士係穿梭翻我哋嘅一個珠海嘅去到關口嘅每日呢非常之多嘅班次嘅，咁所以呢，去我哋澳門上班嘅人士好多都會住翻喺呢度都有嘅。咁所以咧呢度嘅一個生活氣息呢，非常之濃厚你基本要嘅落站一站式全部係有晒嘅，咁再加上價錢非常之優惠啦，講緊3萬蚊首期3萬蚊就可以上車。我哋有89平方嘅單位做到4房嘅，112平方嘅單位做到4加1房，126平方嘅都係做到4加1房，而且咧非常之大、非常之靚嘅一個單位同埋咧依家我哋大樓咧仲有一個內部獨家優惠嘅買樓咧可以贈送全屋嘅家私家電或者係置業都冇問題嘅記住依家最低嘅單價咧講緊9字頭9000零蚊，帶埋精裝修嘅咁不過咧交樓期咧就會相對嚟講會耐翻少少嘅，要去到2028年嘅一個年底先可以交樓嘅5期2區。咁如果你哋話想早啲收樓嘅話咧，4期4區嘅話咧，仲有啲貨尾，嗰邊嘅貨尾嘅話咧，仲可以申請係贈送全屋嘅家私家電咁再加埋大頭仔嘅大禮包咧，你拎翻入住就 O K 嘅啦。咁4期4區嘅話咧，就講緊2027年咧就可以收到樓啦所以咧急唔急都有得選擇咁樣嘅O K。咁講完咁多之後，我哋再去回顧翻我哋一個異地板房嘅一啲戶型裝修設計啦，咁佢真係好實用嘅講緊最少咧都送到有成38個方最多嘅話咧去到40幾個方都有嘅所以咧裏面而家板房咧佢有啲房間咧係唔對外展示嘅，因為咧受到咗我哋同行嘅一個樓盤攻擊咁樣啦咁呢啲咧大家知道就好啦。實際交樓嗰陣時咧，實實在在係真係有咁多間房咁樣嘅OK。跟住鏡頭，我哋而家去回顧翻先。精神嘅朋友，89平方大家見到最多市面咧頂多係做到3房2廳2衛嘅，但係我哋國際花城呢個全新嘅89平方戶型做到有4個房俾到你哋真係可以講係完全係媲美翻我哋個4代宅咁樣噶啦，係啦。咁同樣地，佢都係異地樣品間嚟嘅。咁我哋睇到航拍嘅位置咧，就係佢而家起緊嘅地方。所有嘅國際花城嘅係嘛呢啲異地樣品間咧，佢都係1比1咁樣還原翻出嚟咁樣嘅OK。咁佢都係帶埋精裝修交付咁樣噶啦好，跟住鏡頭入嚟，咁入到門口呢個位置可以做翻鞋櫃嘅。咁同埋咧呢度全贈送嘅房喺呢度，但係咧唔好意思鎖咗攝影師可以行過嚟呢邊咁呢度咧可以睇到佢係一間房仔咁樣嘅，都係四方方啦，係啦，可以做個麻雀房啦，或者係多功能房都得嘅。因為89平方做到4個房講緊總價係80幾萬都可以攞到噶啦，咁所以咧真係賣到爆晒，一啲都唔出奇噶啦。OK， 咁我哋再嚟翻入嚟呢度咧，就係一個直廳嘅一個佈局咁樣啦。呢邊就係放翻我哋個餐台個位置，係啦。咁其實咧係夠用嘅咁埋邊呢度咧仲有插蘇位。咁如果你話平時攞電磁爐打邊爐呢度咧可以提供到我哋一個比較好嘅一個方向。咁然之後裏邊就係我哋成個 U 字形嘅一個廚房啦，係啦。咁雪櫃位已經留翻喺呢度，係啦。因為我哋舊嘅一個國際花城89平方嘅話咧，擺雪櫃位咧就唔係好夠嘅。但係我哋呢個全新嘅89平方咧係足夠嘅，所以咧佢都係聽取咗足夠多嘅意見去進行改良，而且咧改大咗咁樣嘅，更加實用嘅，係啦。咁你見到呢啲位置吊櫃、3件套地櫃全部都係加樓標準嚟㗎啦。OK， 咁而且咧，我哋呢邊嘅一個客廳咧係夠闊嘅。咁其實你大概瞄咗一下，都有成3米4嘅一個闊度嚟㗎啦。咁你話真係一家3口4口
過嚟度假，甚至係長住，我覺得都唔會唔會感到有壓抑咁樣嘅OK， 咁而且咧露台都係升級咗嘅嗱，大家望望，哇89平方咁大個露台嗱，呢度咧不計面積，即係呢一忽地方全部都係贈送嘅即係普通話咧，我哋係嚟到呢一個位置，係咪？但係依家咧佢係多咗咁多個地方啦嗱，講真呢度起碼半米乘呢個3米3乘0.5咧就係1.5啦，係咪？係計數冇錯，1.5咁都10幾尺噶咯喎，係啊，真係唔少嘢嚟嘅咁而且咧，我哋呢個露台咧都係270度嘅採光，而且咧係朝翻我哋嘅西南向啦，同埋有東南向咁樣嘅。咁如果喺我哋7棟嘅話咧，雖然話唔係正對湖景，但係咧都可以打側咁樣望到我哋嘅湖景咁樣嘅OK， 咁我哋再嚟翻裏邊先。今日嘅天氣真係好熱嗱，但係咧有住呢個湖景嘅涼風嚟講咧，我哋就涼爽好多OK， 咁呢度咧又有一間房啦，係啦，都四正正嘅。咁你話做個 BB 房 OK 嘅，咁而且咧佢呢邊個露台咧就唔連翻出去咁樣嘅咁所以你話做一個多功能房都冇問題嘅。咁呢邊就係我哋客廁嘅位置。係啦，咁你見到乾濕分離全部係做好晒㗎啦。咁馬桶我哋嘅洗手盤鏡櫃牆面係貼磚嘅，而且做咗美縫嘅。要留意翻呢啲細節位，全部係做好晒咁樣嘅。咁再過嚟呢度又有間房飄窗台都得埋㗎啦，全贈送嘅。而且咧都係望翻我哋嘅一個打側湖景咁樣。OK。最後主人房主人房咧比較驚喜嘅，點解咁樣講咧？呢度咧完全就係 exactly 你見到呢個 L 型嘅位置，不計有面積，好多我哋嘅4台宅全部都係咁樣嘅佢都一啲都唔例外，全部係贈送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呢個位置咧好大，而且咧270度嗰個採光好正。又大又正我真係只能用啲好行嘅詞啦。OK， 咁呢邊就係擺床嘅位置咁當然大家話，喂，主人房擺唔到衣櫃嘅，係咪？只有我哋會咁樣講，因為我哋衣櫃唔喺呢個 area， 喺呢度呢個位置都係陽台部件咁樣，而且咧呢度又係全贈送嘅咁不過咧，大家要留意翻。佢交樓嗰陣時咧，點解佢會擺張咁嘅圖咧？呢個係一個溫馨提示，又係一個免責聲明，大家一定要留意翻交樓嗰時非交樓標準嚟嘅所以咧佢係一個開放式嘅露台咁樣俾到我哋咁當然我哋話喂大佬，我主人房我仲要開個門見到個露台又打到濕晒好多塵呢度攞嚟做咩做書房或者做衣帽間係真係咁樣嘅，所以咧我哋後期收咗樓咧，自己封咗佢，咁你就可以變到衣帽間，又或者係衣帽間加書房嘅一個組合咁樣噶啦因為如果佢係封咗房嘅情況下咧，佢就唔會寫係89平方嘅全部入晒積，係咪？你點都要超100幾噶啦呢啲位置咁所以呢一點咧4.0住宅用得最多嘅一個招數嚟嘅，咁只不過呢邊係照板煮碗咁樣啦咁都係一個時代趨勢啦，係咪？咁實實在在俾到我哋嘅一個買家係用得更加多嘅地方，而且價錢咧又冇咁高喎咁真係一家便宜兩家着嚟嘅OK， 咁我哋再入嚟裏邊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都係乾濕分離做得全部好晒咁樣噶啦89平方，依家所剩嘅單位真係唔多特價嘅話89萬、88萬甚至87萬都可以攞到，而且搭埋精裝修嘅有興趣即刻 call 大頭攞資料攞優惠OK，咁我哋而家去睇翻另外一個戶型先。
朋友們更加精神啊！我哋接下來要睇嘅呢，就係我哋國際花城5期2區同樣賣得非常之好嘅一個110平方，咁都係我哋而家賣嘅112平方嘅一個戶型。咁佢呢邊標嘅話呢，就係3房2廳2衛2陽台咁實際呢，係做到一個4+1房嘅一個戶型都係我哋一個對標緊全新嘅4.0住宅一種設計咁樣啦非常之實用，而且非常之好賣OK， 跟住繼續過嚟，都係2對樣板間嚟嘅。入到嚟嘅話，呢度呢係有間房嘅OK， 咁我哋再入翻嚟，呢度呢就可以做翻我哋成個鞋櫃位喺呢度咁裏邊嘅話就係可以見到係有我哋嘅美女同事直播緊。呢一邊嘅話係做咗少少一個design 設計嘅。點解咁樣講呢？其實我相信好多嘅觀眾朋友仔都會俾呢一個景呢吸引嘅。雖然話係2對樣板間啦，但係呢同屬我哋同一個300畝嘅一個生態大湖呢個靚湖景咁樣嘅但係呢，我哋呢個樣板間呢係一個創意設計嚟嘅。實際交樓嘅話呢，大家要留意翻呢度呢係有間房嘅，係啦，佢係將呢間房呢剝咗，所以咧會顯得成個廳咧會大翻好多。咁而且咧，我哋個露台個位置咧就喺呢度嘅，係啦，會有個落地窗喺呢度。咁出邊嘅話咧就係我哋成個欄杆咁樣，係啦。咁當然我相信中意呢隻戶型嘅話咧，都會參照翻佢呢一種創意設計去design 咁樣嘅。係啦，咁照抄就得㗎啦，即係中意呢種設計有個版俾你，係咪零成本照抄冇問題OK，咁我哋呢邊主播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個餐台嘅位置啦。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廚房廚房交樓嗰陣時咧都係咁樣嘅一個玻璃鏡面咁樣交樓嘅，即係做到一個中西廚結合式咁樣咁都係我哋而家非常之多嘅保利啦，又或者係遠洋天鑄啦，用緊嘅一種廚房設計咁樣OK， 咁即係成功咧就有人複製㗎嘛，係咪？呢個都係千年不變嘅一個定理嚟嘅。咁我哋再過嚟呢邊就係一個客廁嘅位置，係啦乾濕分離淋浴全部做好晒㗎啦，係啦，呢啲大家係可以見到嘅。咁牆板呢啲就冇嘅呢啲就要自己後期去整翻咁呢邊仲有間兒童房兒童房嘅話咧都係飄窗位係揼晒咁樣啦，基本咁你見到咧佢上邊嘅話呢度仲可以做翻一組衣櫃嘅，其實打得開嘅，咁所以咧夠晒用噶啦做 BB 房都夠嘅，而且四四正正個個地方都非常之好擺位嘅OK 咁門口一個房。大廳一個房打咗嘅，呢度一個房，咁咪剩翻一個房啦，係咪 ？OK， 最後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嚟翻呢個位置係咪好醒神呢？大家冇錯，4代宅都係咁樣設計嘅。呢個長嘅一個 L 型嘅位置飄窗位全贈送嘅。呢度270度採光，我相信呢都係吸引到非常之多嘅一個買家去入手嘅一個原因嚟嘅除咗戶型嘅實用性啦，咁靚個景之外，仲有一個位置咧就係呢度。循例咧先睇睇免責聲明先。佢交樓嗰陣時咧都係一個長露台嚟嘅。咁換言之，呢度咧係改咗咩咧？佢呢度咧交樓嗰時咧有個牆，呢度咧有個門。呢度有個門，門一通出嚟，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露台嘅位置。咁佢咧就做咗好大嘅一個衣帽間，咁大家見到其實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大嘅深度咧嚟你睇，即係我打開其中一個位置，大家可以見到咁深之餘咧，仲係有位置嘅後邊，咁所以咧你做衣帽間咧，個人覺得係最適合不過，衣帽間加書房嘅組合都係 OK 嘅咁裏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乾濕分離做好晒，雖然冇浴缸咁你話如果要自己去砌一個叫半蹲式嘅浴缸咧，其實都係 OK 嘅咁呢隻戶型咧又有特價單位，而且咧好精神喎，單價9字頭嘅啫，買到嘅100零幾萬就可以入手噶啦，可以呢個入手112方嘅
圍到單價嚟講咧，10000蚊唔到，大精裝喎，而且咧咁實用喎，係咪好精神咧？講緊低首付30000蚊上車，真係非常之勁嘅。OK， 咁依家隔離仲有一個129平方，我哋去睇埋佢先。精神朋友仔，最後咧我哋嚟睇翻我哋國際花城5期2區，同樣係賣得非常之好嘅126平方嘅呢隻戶型。咁大家去睇睇，佢贈送嘅面積咧就係42個方，非常之勁噶啦。咁相當於我哋買126嘅話咧，用到咧就係168平方，差唔多1700尺嘅一個戶型嚟嘅。咁睇翻佢 floor plan， 我哋數一數，1間房、2間房、3間房、4間房，再加呢個衣帽間，即係4加1房嚟嘅，非常之實用。OK， 跟住鏡頭過嚟，同樣地，好不幸咁樣，佢呢間房咧又係封鎖咗嘅。咁其實咧，我仔細問咗下呢邊嘅一個內部人士，佢話因為佢4代呢個戶型推咗出嚟之後咧，其他嘅一個樓盤啲銷情即刻斷崖式下降。同行又向住建局打擊，話喂呢個唔合乎規格喎咁樣，所以咧咁就無奈迫於政府嘅壓力，呢個房咧佢就唔做展示。只不過係講唔做展示，唔代表唔交呢間房俾你咁大家所以咧要辨清楚呢個內部消息嘅一個真實性咁樣OK。咁你入到嚟嘅話，左手邊就係有一個3段式嘅廁所位置，洗手盆又搬咗出嚟裏邊嘅話就係我哋個馬桶同埋淋浴間咁樣。咁我哋呢一邊好醒神噶啦，呢個位置大家望一望，哇冇錯，我哋呢個126平方咧喺我哋7棟嘅話咧係正南向嘅，露台係朝翻正南向嘅，咁都係望翻我哋嘅湖景咁樣啦。雖然話唔係直對，但係咧都係方向都係一樣嘅。望翻出去，咁我哋呢邊嘅話，都可以見到佢贈送面積真係非常之多，不計面積嘅呢個位置，送咗有42個方，咁所以咧，大家可以見到佢一啲房同埋我哋一啲露台同埋我哋一個衣帽間所有個一個飄窗位等等嘅位置，佢贈送得非常之多嘅。咁實際交樓呢度咧係有落地窗嘅，出邊就係護欄嚟嘅。咁當然我哋封咗窗之後，成個效果展示到俾大家咁樣噶啦。咁我哋再嚟翻呢邊就係我哋廚房個位置。咁可能唯一一點唔算話非常之不足嘅一點咧，就係廚房相對嚟講咧就唔算話太大嘅。咁所以咧佢做咗呢個開放式嘅廚房一種設計，咁就顯得呢度咧冇咁生硬，冇咁局促。咁實際呢度如果係封咗房嘅話，封咗成個廚房嘅話咧，大家可以想象下就會細翻啲咁樣。咁當然雪櫃位咧留翻喺呢度噶啦，都可以擺到嘅，而且咧係雙門嘅雪櫃位，咁呢度擺餐邊櫃咧就毫無疑問嘅，即係呢啲位置咧全部係夠用嘅。咁呢度咧仲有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咧佢都係封咗出嚟咁樣，咁實際交樓都係唔封噶啦，咁大家要留意翻，不過咧你話擺洗衣機晾衫全部功能咧齊晒嘅。OK， 咁我哋再嚟翻裏邊呢度咧，有間兒童房啦。兒童房咧同我哋一般嘅一個主人房或者客房咧，其實都差唔多大細嘅啦。咁呢度咧呢間就係客房，就連通翻我哋個露台嘅。你可以見到真係咧好四正嘅，完全冇局促位嘅。咁最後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呢個位置都係全贈送嘅呢個位置，咁就同我哋保利嘅其實119方嗰啲都不分上下㗎啦，啲主人房都係夠晒大。衣櫃咧整咗衣帽間俾我哋啦，咁大個位置，即係你要睇翻留意翻佢個深度先，個深度咧就真係好深㗎啦，你睇擺到去入去裏邊咁樣，咁隔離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沖涼房啦。浴缸咧呢啲就非交樓標準㗎啦，都係寫住嘅，咁即係可以設計成咁樣，有浸嘅，有企嘅，全部齊嘅。呢個咧都係126平方，真係4加1房嘅，做到齊晒。
係啦，咁我哋依家咧都仲會有啲特價單位啦，講緊下都係9字頭單價，帶埋精裝修啊，120零萬可以攞低嘅啦，啊非常之實惠咁樣嘅，係啦，同埋咧正話我都係收到有啲內部消息，我哋呢個板房咧，大家且看且珍惜啦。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喺我哋嘅12月底咧，我哋呢啲異地板房咧全部要拆晒，啊拆晒攞嚟做乜咧？冇錯。要起我哋嘅5期4區啦，啊！依家我哋賣緊係5期2區，呢度咧會係起5期4區嘅地，即係最靠近我哋中心湖嘅呢個位置。嗱，大家劃重點啊！所以咧，異地板房呢個位置係起樓嘅，啊！真係如果你話自己過嚟睇咧，我有啲客戶啊，真係迫不及待係自己過到嚟睇，現場嘅銷售同佢講話。望湖景啊，全部賣晒啦！啊，咁當然啦，我唔係話單話指所有嘅內場銷售啦，啊，但係佢哋都會對外輸出一啲唔係好真實嘅一個消息。咁大頭仔咧就本住係一個中肯嘅地產中介，我要同你哋講，其實賣咗咁多嘅國際花城之後。我哋呢邊都仲會有直對湖景嘅，甚至位置更加好嘅。咁如果你話一直有想停留、想保留翻意見，遲啲睇，可能真會揀得更加好嘅。咁當然起翻喺呢一個位置上邊嘅話咧，價錢肯定都會貴翻啲㗎。咁所以咧，你會有翻更加多嘅一個心理預期，同埋咧，你係唔急住用嘅情況下，可以慢慢等。呢一點我覺得大家係可以作為重點參考意見咁樣嘅，OK 咁除咗我哋5期2區嘅一啲特價單位之外，我哋仲有一啲咧係現樓嘅單位嚟嘅。咁現樓嘅單位咧就係4期嗰邊嘅一啲單位，咁嗰邊嘅話咧就會可以申請贈送翻我哋全屋嘅家私家電咁樣啦，都係我哋比較早期嘅一啲優惠咁樣嘅。咁所以咧優惠咧仲可以慢慢去傾咁樣同埋依家嘅話5期2區嘅呢啲單位基本嘅話咧都可以傾到係1萬左緊嘅一個單價因為佢剩低嘅樓層都唔多咁樣噶啦即係你只要帶住誠意過嚟，其實我哋而家發展商嘅讓利咧都非常之到位咁樣嘅就唔好話過嚟踩盤就算啦，係咪OK？咁以上咧就係大頭今次嘅一個錦繡國際花城嘅一個測評咁樣除咗呢個126平方戶型。138咧就係賣到斷晒㗎啦，咁應該都要過1到2個月咧，可能喺另外一個新嘅流動咧先會加推咁樣嘅。咁如果係中意嗰個單位咧，都可以問翻大頭仔拎資料或者係拎更加多嘅優惠想實地睇樓call 大頭仔可以安排免費嘅7座商務車接送你哋過嚟睇實地嘅現樓絕對唔會黑 sell 嘅。你話過嚟旅遊下都冇問題嘅食個農家菜等等冇問題嘅。係咪 ？OK，咁我大頭仔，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